你見到前面有老虎啊？係。你咩隔離有隻狼㗎？係。咁咧理論上咧就叫做龍虎異象。龍虎異象嗱，不過國樹啱先國樹啦，國樹中壇都係國樹啦。喺民間有啲公館，佢哋認為手壇嘅唔係龍虎異象，譬如話青松觀，佢哋嘅傳統係蝦堪異象。蝦堪異象嚟自封神榜嘅，都係兩個守門口嘅。目的係咩咧？守住個門口，因為呢個係一個潔淨嘅地方，唔容許有啲古靈精怪入嚟。因為咧，嗰啲古靈精怪都中意趁熱鬧㗎嘛。寧願哇咁多靚仔靚女嘅，哇咁熱鬧咧，佢就裝入嚟鼠入嚟，因為破壞咗呢個潔淨啊嘛。佢兩個就喺度守住把關，唔俾入嚟，就咁解咯。啊，仲有錢嘅咪紮作咯，冇錢嘅咪掛我兩幅畫咯。